你數下先。Alhamdulillah. Cari ya. Tapi rambut. Ini kamu yang mau nih kan. Sat. Cici. Loro. Telu. Papat. 5. 6.點解咁多？係咪睇多啊？係咪師姐？係咪咁多嘅？睇多喎。咦，攞數錯咗啊！得咯。點啊？你呢度喺呢度攞出嚟㗎？係啊。你自己數。頭先我俾你嗰啲你袋咗啦。呢個。頭先我俾500蚊你袋咗啦。係啊。哦，我睇下先。1000、2000、3000、4000、5000、6000，係喎，24、60、70，係咁樣。係咁樣。5蚊係我。65啊，俾夠70你啊！係啊，5蚊係我話。嚇？5蚊係我，你錢啊5蚊係我，明唔明白？唔明。呢啲使唔使我俾你俾翻5蚊？唔使啦，都話俾要。我聽唔到你講乜咩？5蚊係我啊！係啊，你講多次。5蚊係我。係咩話？係呢邊。你話係唔係找俾你？要唔要找俾你？唔係5蚊係我。多謝師姐。明唔明啊？嗯。啱啦，你數多次，數多次。數咗啦，仲有數。哦，唔記得咗入咗散紙落去，我以為未俾散紙。呢個嚇？係喎，第一多幾啊？低能。今日6號。唔使拍啦，呢度係咪？唔拍啦。下次佔名咯，佢換呢個嘅。嚇？下次我哋聽日佔咗啦，你提我問佢攞多張啊！你提我聽日問佢，你話係要出一出境，我問下係咪先？一定啊，岑小姐都知道嘅。係咩？我都同佢講咗啦。今日講啊？唔係個日。好耐之前。唔係上個日幾時2個日嗰啲咯。我話如果你講咗好耐，佢就唔記得噶啦。係咪同你學啊？出境啊？我都未有回鄉證，出乜鬼入境啫？未攞啊！我未到期，過咗期啊！呢度我寫翻865係咪啊？嗯。好，兩度畫龜。Thank you. 好，歡迎㗎。我影咗3少少。